我哋時間有限，咁多位同學無窮無盡嘅問題，我哋已經超晒時啦。係。我好簡單俾啲大家坦白講咧，呢度在座嘅所有人咧，係冇一個人有權去做一個大嘅改動㗎。咁我哋喺呢度咧，就大多數人都係做一個執行嘅工作，咁同埋反映意見工作，所以其實我哋全部都係接頭人。咁你哋講咗幾多意見咧？我哋默默記晒嗰啲意見之後咧，就會翻去各自嗰個單位嗰度去講。咁譬如頭先你哋好火爆咧，我呢啲都會講㗎啦。哇！佢話俾人呃住人哋間學校啊咁樣，咁啊大家即係請高層當局要注視啦咁樣，咁我哋都會講。咁同埋我諗你哋如果係同學真係有咁大意見，因為我之前係聽我哋係嗰啲同學嘅啫，我成日都係因為我頭先答翻呢個同學話，我哋唔係咁請人啊。而係當時真係好似頭先阿 Paul 咁講咧，學校諗住請多3個人就會夠，咁撲一聲你有800人咧，我哋真係唔知點處理。咁所以曾經好短時間裏面咧，只能夠嗰1年我哋就要真係好短時間去請人。平時我哋其實全年永遠都講請緊人，有做一啲準備咯。咁我諗其實你哋已經入咗嚟讀嘅同學咧，好唔好意思啦，我知你哋已經自稱白老鼠，你哋係咯。咁你哋係真係受晒嗰陣時，即係嗰個 GE 嗰個設計。但係我諗我咁睇啦 ，GE 咧係好多大學咧都被證實係好嘅，即係本身係一個好嘅方向嚟㗎。咁但係咪我哋澳門大學嗰個設計得唔夠好？我哋兼顧大家嗰個專業發展考慮得唔夠多，因為行 GE 嘅時候，我哋行咗一個新嘅學分制度，就係你而家睇到嗰個132分，跟住39分去做 GE， 即係等等係咪呢個咧？呢個係牽涉埋成個你嗰個學分結構嗰個變化㗎。咁所以我諗咧，其實同學咧你哋之前做嗰啲嘢冇白費嘅，因為你哋個委員會個朵已經好響㗎啦，成間學校都知道有一個同學嘅委員會喺度做緊一個研究。咁但係我想提咧就係、其實你哋唔好再放棄咯。你除咗我諗搞論壇之外咧，其實你哋都可以嘗試約見學校。我覺得你去約下校長啊、副校長等等嗰啲咧，去再俾意見都可以，因為各個層面都喺度做緊工作啦。咁你哋嘅意見我哋都會反映啦。阿 Paul 唔好鬧我啦，但係我覺得咧就應該要再另外約下阿 Paul 啦。講下係啦，跟住阿 Paul 幫你約副校長、校長出嚟，你哋再將嗰啲意見整理翻好啲，因為而家你一定要知道你嘅好似頭先阿林生咁講啦，你個意見要好清楚分幾個層面，譬如第一，而家 GE 佔同埋加埋 DE 啊，佔你哋個學分太多，呢個係你成個學分結構，你哋認為有問題。你要問同學就係問你覺得而家個學分結構有冇問題 ？OK， 咁你先至可以跟住落嚟就話學分結構有問題嘅話，同一時間 GE 太多，13個領域太多，我哋希望8個、7個、5個、6個等等。你要講翻話咁樣咧，我哋可以搬翻啲分出嚟做啲乜嘢？就係譬如我哋做翻英語資料專業裏面嘅科，我哋可以讀翻多啲。咁呢個叫做學分制度嗰個問題。第二個先至係我哋講緊嘅成個範疇，我點樣去縮，我點樣俾自由度，就係頭先你哋已經講咗㗎。咁第三個就係喺學院層面裏面，我哋點樣可以喺一個範疇裏面，係你哋叫一個領域，一個領域多種學科係咪？一隻蛋有3個願望係咪？咁即係如果你就將呢個係再另外一個層面嘅問題，再落嚟咧，就係成個嗰個 GE 嘅教學質素嗰個問題。咁呢個就係我哋自己我哋學院同埋學校要承擔嘅。其實我哋睇咗 teaching evaluation 之後咧，我哋就知嘅。咁我哋譬如你今年我哋都有同學譬如對有一個科佢或者一個先生佢特別嘅意見，因為佢講嘅內容遠離咗。咁其實我哋知道㗎。你其實你有反應有講，我哋要同翻個先生講，喂，呢個你要翻去嗰度喎，你走遠咗。我哋其實都會同先生講。咁呢個係嗰個質素嗰個問題，結構嘅問題咧，個改動係非常非常之大。我要話俾你聽，因為對上一次我哋呢個結構係用咗2年時間，係所有學系去改。咁但係我覺得你哋分清楚唔同層次嗰個問題之後，再整理好啲意見。我知道之前有同學俾我睇過問卷，佢哋想做個問卷，都係今日 present 到嗰啲 figures 咁樣。其實你哋由幾邊一齊整好晒，跟住俾翻學校，或者都係揾阿 Paul。睇下 Paul 可唔可以幫手做翻一啲即係幫手你哋收集嗰啲意見咁樣，咁你哋再去同學校嗰邊再傾咯。咁但係今日開咗呢個咧，我諗我哋在座所有同事翻去都會再同我哋接觸到嘅層面嗰邊去傾定翻你哋個意見。咁所以頭先有同學講話唔使驚話你哋嘅意見反映唔到，或者唔使驚係咪咩受咗填鴨式教育
住啲意見表達唔到，你哋表達得好好啦，我頭先聽到好驚啊，因為我以為係我哋有時教嗰時高興啲嘅，跟住然之後話哇，而佢哋嗰個怨氣咁大，我哋頭先已經聽到交頭接耳咧，就係、原來啲怨氣咁樣嘅。如果你哋搞大啲嗰個會咧，我諗學校其實都會着緊啲將來。頭先你講嗰個 plan， 你話要改幾時要改咧？如果你哋想真係好明顯，你話我哋希望有一個 plan 係幾時改，你哋要講，因為你唔講咧，我哋個個都好多嘢做咧，我哋就係幾時咧叫 Spencer 喂幾時搞個會，我哋傾一傾，咁傾咗今日傾完就冇咩結論喎，下星期日再傾下，咁我哋就會係咁樣去行嘅。咁有啲課程嘅改革，我哋學校有啲特定嘅日期，譬如要有個教務委員會叫 Senate， 佢幾時要過到先至可以喺下學期行，有啲時間表嘅其實。咁嗰啲時間表我哋就會知道，咁但係要同你哋希望嘅嗰個去做一個配合或者係 negotiation 咧，咁你就要講佢哋話，我哋希望呢樣嘢係咪可以喺我哋在讀期間已經改到啦？咁你要俾到一個好 strong 嘅一個意見或者好 strong 嘅 argument， 咁學校就有機會可以處理到咯，咁咯，好嘛？咁或者我幫手答咁多啦，講到呢度，唔該晒。